係要俾翻贊助商一個 shout out。Let's get it。有冇人聽過？好似好熟面口啊！說我太清高，說我太清高，也當說我太討好，句句説話也怕我收到，常常懊惱，全情願人的喜好，想偉大，情緒不壞，人生是種苦派，想向面動世界，但更加走避開。我同我身邊嘅人唔同，佢哋個個上晒位，想把我淨係識得大洗，作品唔夠大體，個個搞晒個人 show，我就只有停步，人人期望可達到，只有我做唔到。所謂理想定夢想都只係想像，冇得理想就去搶，都唔係靠獎賞。有人諗緊彩數，我就讀緊海報，日日坐張台度，hustle 個海度，唔係努力就有回報，你一定知道。就算過得幾咁煎熬，都要為自己去驕傲。一到黑揸住支筆，我都記得考生，星期1至7都係多勞多得。說我太清高，也當說我太討好，句句説話也怕我收到，常懊惱成全人人的喜好，想偉大，情緒不壞，但我像是種腐敗，想眼面動世界，但更加走避開。信自己，知己知彼，千祈喺心存妒忌，對得住自己，傷過至死，冇需要自卑，做得唔好亦都唔使自欺，記住一定要飛，經歷失敗多些強士氣，咪只會自欺，唔介意俾人鬧，做極都冇人講中，唔做無謂嘅比較，每個人都唔同，我唔係全能，我只係人，並唔係神，人比人比死人，你嘅信念要抓緊，每個人嘅進步都會有唔同速度，算係天注定，唔到你諗追唔追到，可以對成功有想像，但我盲目跟你嘅模樣，放鬆啲唔使緊張，見世事無常。說我太清高， Hands up, hands up。說我太討好，偉大何必偉大，誰都偉大。 Ready, go, go, go。我太清高，也當說我太討好，句句説話也怕我收到，常常懊惱成全人的喜好，想偉大，情緒不壞，同像是種腐敗，面動世界，我走別開。好唔好聽？唔係淨係玩一首啊？我係有條件嘅，係咪？我唔知你得唔得？唔知我得唔得？想睇你做 flip。係啊，呢個係。得唔得㗎？你下次做遲啲做，係咪？過幾首歌做俾你睇。好啦，好啦，本身冇嘅，真嘅，真嘅。好 OK 好，咁大家咧記得睇到最後咯 OK。咁啊，嚟緊呢首歌係咩啊？OK，let's get it。一齊唱好唔好？你一個呼吸可以令我分散，服務我寫足以令我斷纜，我內心有負重，自己一個諗通，賺熱戀3秒鐘 ，That's why I wanna be alone。你哋心不在焉唔知諗咩，唔記得落車，早餐唔知食咩，落雨唔記得帶遮，以為見到你嘅背影，但只係個阿姐。諗起你就到晒精神，唔使飲咩咖啡。認真嗰一邊會輸嘅話，咁我就輸緊。健康金錢女人，每一樣都係必需品，睇晒你啲。
Yeah， 你話 leave me alone， 你嚟。多謝你。OK。我啱翻去睇你表演啊！多謝最有義氣嘅貓。嚟緊呢個環節咧，我要同我師傅阿丁 Sir 傾兩句講先。即係佢就比較怕醜，所以支咪就唔着，打得多鼓。即係你哋都有冇睇過呢張相喺網上？即係你會覺得係點解我以前係長頭髮同埋有個黑人小朋友喺度？即係呢個係佢嚟㗎。即係我其實我就係佢其實佢再細個啲咧，我就有一個機緣巧合之下我就識咗佢。咁咧就喺一個記唔記得點樣識？喺一個天水圍社區中心打鼓班。天水圍驚一定。我記得我嗰時我讀緊中學，咁佢個本身嗰個打鼓阿 Sir 就嗰日想請假就話你頂唔頂啊？可能有100蚊喎咁樣。哇！跟住我搭咗唔知3個鐘頭車去咗天水圍。跟住就我哋 anyway 咁佢係原來100蚊一班咁樣啦，咁我就可以上咗幾班，咁我有幾百蚊。我嗰陣時我10幾歲嗰陣時有幾百蚊係富豪。